都唔要自己拍波。拉筆你都當佢係着咗㗎啦，佢寫得唔係，但係即係當佢已經係 turn on 咗嘅拉筆，係啦，要佢自己識發光嘅，係啦。畫個 long 先，係啊，畫個 long 先，跟住嗰個一定要係 light 同多嘅夾角嘅。long 先，一個都話，有冇簡寫？有嗱，然後咯，我有嗌茶啱啱啊，啊，辣嘢啱啱，好辣㗎，小心啲辣啊！我以為好天使啊，佢個樣咁無君嘅垃圾。你同蝦多啲，哇，好辣㗎嚇，小心啲啊！喂，辣到癲啊！喂，唔好試下俾佢死啊！有人命傷亡啊！搞佢。
佢連最強飛就佢要反射第二次啊嘛，即係反射第一塊鏡、第二塊鏡，佢要望呢度，所以又要畫多個 model 啦。嗯，咁就睇埋前面第一條咧，佢要自己識得發光嗰個係 luminous 啦。咁啊，light bulb 頭先話當係佢已經 turn on 咗啦，咁太陽會啦，咁月亮唔會，月亮反射太陽光㗎嘛，所以月亮係 non-luminous 係啦，咁所以答案係 A 係啊。跟住第二條就同北嘅一模一樣啦，係啦，咁所以就 D 啦，係啦，咁啊 converging 嘅 light ray 我哋用 C 字就做埋一點啦，匯聚啦，係啦，跟住咧3咧呢個要係唔啱喎，係咪有冇揀唔啱啊？好哦，好，咁你再揀多次，係啦，佢要揀唔啱，係啦，邊係啦，好。咁啊，I 咧就要係直接係等於 R 啦，係啦，跟住呢3個都啱啦，咁啊就唔會嘅，係啦，唔會大過90嘅。好，跟住就後面啦，後面4就到咗啦，好，跟住就5、6啦。咁第5條咧，你可以你唔怕亂，你就畫喺呢度啦。如果唔係，你就喺隔離畫多一個圖都得嘅。咁佢今次係嗰個平面鏡轉啊嘛，係啦。第5題答案係冇做。咁咧你可以譬如你簡單啲就喺度畫咗一個新嘅鏡面咯，係啦，而家成長，咁就叫轉10度啊嘛，係啦，咁佢冇講 clockwise 定 anti-clockwise，咁唔緊要啦，咁佢轉嘅 angle 都一樣，咁方向唔同咗啫，係啊，係啊。咁
咁跟住之後咧，塊鏡轉咗咧，咁你又有 normal 可以畫噶咯喎。頭先佢垂直咁樣咧，就話同個 normal 重疊咗啫。咁但係而家嗰塊平面鏡同佢係有 angle 噶啦嘛，咁你就可以畫翻個 normal 啦。係啊，咁佢個 normal 都係同塊平面鏡成90度。係啊，就變咗即係間尺啲長條就擺喺個平面鏡嗰度咯，咁啊 normal 咯。咁跟住 I 喺邊度啊？I 就係咧incident 嘅 light ray 同 normal 嘅夾角啊嘛。咁個 I 係幾多度咧？係啦，I 係10度。咁所以陣間咧 R 都係10度。咁你畫埋個 R 啦。咁咧都可以嘅。係啦，咁你就畫埋個reflected ray 嗰條反射線。係啦，即係佢應該 I 係等於 R 咁樣去噶嘛。咁所以佢個反射線係啦，畫埋落去啦。好，咁啊，跟住就有直線要有箭嘴啦，跟住同埋仲有 R 嗰個位嘅，再畫埋個 R 落去。有箭嘴嘅，光線有個方，係啦，就彈翻出嚟，係啦。好，跟住題目咧係問咧，咁佢嗰條嘅反射線啦，即係呢條同個incident ray 佢哋之間個夾角係幾多？所以答案係20，係啦，因為要 I 加 R，係啦，所以應該係20嘅。好，跟住第六題。跟住咧，佢話佢有個 image 就形成咗喺個水面嗰度啦。咁呢度咧就應該係水個 boundary 啦，係啦。但係水面好冇波浪嗰陣時，咁佢就好 smooth 啦，係啦。咁所以咧，佢呢個就應該係佢嘅 image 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水面啦，係啦。跟住佢就話咁呢啲嘅 image 佢有啲咩特性啊？咁佢呢一個能夠形成到image 嘅，咁佢嗰個現象係啦，咁啊應該咧係個佢今次冇問係啦，咁啊但係咧佢都可以問你啊，佢呢個現象就 regular 嘅 reflection 啦，因為有一個好 clear 嘅 image 你會見到啦。咁佢咁樣影個 image 出嚟，咁佢哋個 properties 會係點啊？咁佢係咪 virtual 係咪虛像？可唔可以 capture by 啊 screen 咧？係啦，可唔可以俾個投射落個熒幕嗰度咧？咁其實一張紙都可以係個熒幕㗎啦。咁咧如果能夠 capture on 啊 screen 咧，咁佢一定要係 real image 先至得。咁咧虛像就唔得。係啦，咁跟住佢係咪左右都對橫向倒置啊？係咪左右倒轉咗啊？咁樣
所以第六條係啦 C 啦。咁有陣時咧，啲題目咧會問咧，又係平面嘅影像，可唔可以係啦？可唔可以capture by 個相機啊？可唔可以用相機影出嚟咧？係啦，譬如 image，哦嗰個 camera 可唔可以 capture by 個相機咧？係啦，得唔得啊？用相機影唔影到啊？係啦，應該就影到嘅。係啦，咁但係就唔可以真係投射落個熒幕嗰度，唔可以投射落張白紙。係啦，好，咁呢就得啦。好，跟住咧就去埋第七條啦。咁啊，呢一度咧就顯示咗咧係個 image 嘅，係啦。咁啊有個 vertical 嘅 mirror，係啦，有個 wall，係啦。咁咧真係嗰個時鐘見到嗰個時間係幾多咧？係啦，啱啊，係啊，啱啊，係啊，好。所以答案係 boy 係啦。好，跟住咧就第三題先啦。咁咧就要畫 image of 嗰個 object 啦。咁應該係講緊嗰個箭嘴啦，係啦。咁啊後面啲格仔唔清晰咧，可能就要靠自己嗰個間尺度翻嗰個距離啦。跟住咧仲要補埋咧 PQR 嘅 reflected ray 啦，反射線係啦，就做呢兩樣先。佢就好似細粒咗啲，係啦。咁咧同埋就因為應該 same size 噶嘛，咁同埋佢係virtual 係推著，所以咧就咁推示。咁同埋咧我哋後面呢度咧就唔係佢嘅反射線嚟嘅，咁咧就應該係話呢嗱，而家呢個係個 internet 嘅 library 啦，咁你要反射線係畫翻呢條，彈翻出嚟呢條，就唔係畫入邊呢條。入邊呢條咧就係鏡後面鏡入邊嘅世界係冇噶嘛，所以全部都係虛實嘅，同埋冇戰隊嘅，係啦，係好似個波彈落埲牆度，跟住佢要再反彈翻出嚟嗰個就係反射線咯。係啦，但係佢個方向係點樣咧？佢就會好似圓翻住佢個 image 咁樣，所以咧佢咁樣彈過嚟係咁樣，就係彈翻上嚟。嗱呢個係得下，如果 P 的話。點解咧？因為咧，你個 library 喺呢度啦，咁你嗰個 normal 其實即係呢一條，咁呢個咪即係 I，咁佢咪應該 R 喺呢邊，呢條係 normal，就咁樣要打呢邊，唔會再打翻呢邊咁。
咁可能呢個要話高深少少，同埋咧就虛線。可能 check 佢啱唔啱咧？虛線直線，咁我就會好靚畫個 I 等於打落。即係因為如果佢有俾埋後面嗰個你咧，你就可以咧用埋後面嗰位去定嗰邊，咁你就一定係 I 等於 R 六。你呢個就係、即係大約係 I 等於 R 六。點解就呢一點咧？跟住就虛線實線，咁佢要嘅係實線嘅，係啦。你試下再畫多次。嗯，係咯。同埋咧就全部都有，嗱全部都有戰術嘅。咁啊，跟住咧再睇埋下低啦。咁咧 C 個 part 咧，佢就話啊，你睇下佢點樣，佢有啲改變咯喎。咁佢就話 size 同埋個 image 嘅 position 會有啲咩改變咧？
咁你咧就負責睇個 image 啦。咁咧，當你係行遠咗塊鏡嘅時候，係啦，咁個 size 同埋個位置係啦，of 個 image 有啲咩改變咧？你話 size 係咪？好，咁個位置咧，佢係佢係同你遠咗嘅，因為你行遠咗啊嘛。係啦，但係咧 size 或者個 position of 個 image 咧，一定係同緊塊鏡去做個比較嘅喎，因為係你喐啫嘛，所以其實咧就個 image 應該係冇喐過。係啦，同埋咧，你唔好誤會咗，就係咧擺啲嘢近啲咧，係好似大啲嘅。譬如擺間尺咁近我塊面，咪好似好大咁咯。但係你擺到遠啲，哇個間尺好似細咗喎。但係個間尺從來個 size 都冇改變過㗎，係我望起上嚟，哇咁近我塊面嘅，咁近我個眼睛嘅，咁咪佢係好似好大把咁樣咯。但係佢遠啲同近啲，佢嘅 size 係冇變過咯。但我望起上嚟就梗係覺得唔同啦。係啦，咁啫。咁但係佢而家唔係要睇起上嚟嘅 size，同埋睇起上嚟嘅位置喎。佢係佢自己嘅 size 同埋佢自己嘅位置咧，都應該冇變嘅，因為係你喐啫嘛。係啦，或者俾嗰塊嘅。咁你陣間自己就玩下啦。譬如咧，有支筆係啦，咁我就咁樣望佢啦，係啦。咁我行遠啲同近啲，你行喎，係啦。咁其實佢都係維持住唔變噶嘛。就係咁樣，size 唔變，人唔變，係啊，and position。跟住咧就後面啦，後面一 A 咧就係最 basic 噶啦，係啦，因為我調咗個次序個位唔夠，係啦，咁所以咧你就完成埋呢度啦。咧佢就係咧畫 normal 啦，畫 refracted ray 啦，mark I 啦，mark R 啦，係啦，跟住最後尾揾埋 R 係幾多 size，係啦。跟住咧就第二啦，咁啊佢咧就應該係模擬緊咧試下對鞋，跟住啊從個塊鏡望下睇下好唔好睇咁樣啦。咁就話從一個消費者嘅方面啦，咁啊點解咧呢個角度唔係90度嘅咧？唔係垂直咁樣擺嘅咧塊鏡係啦。咁啊係啦，咁啊
應該咧就第一個容易啲諗嘅，係啦，佢就話咧係啦，應該兩分就下低啦，下低嗰個就應該難啲諗㗎。跟住 B 咧就叫你畫翻個圖俾佢睇下，係啦，咁啊可能諗咗上面嗰個先，或者咧你試下用隔離嗰塊鏡睇下咯。咁譬如你唔影塊鏡嘅，你影支筆嘅底係啦，咁其實你要望到個底，其實如果佢係垂直咁樣咧，其實係會睇成點樣㗎？即係要垂直，係啦，係啦，咁同埋你個係啦，你應該係斜斜地，你就容易啲睇啦。你直筆甩晒咧，完全等於90度咧，係啦。你一係咧就個人咧就要 bend 到好低，係啦。你而家支筆同個眼睛個距離都算短啊嘛，因為你坐咗喺度有張台。如果你企起上嚟嘅，係啦，你係個距離咁大嘅，係啦。其實如果係垂直擺嘅呢個 theta 等於90度咧，其實嗰個人咧就係好難睇嘅。係啦，所以斜斜地咧，係啦，向上個光線咁樣啊，斜斜地反射去翻我哋眼睛咧，咁就會好啲啦。咁所以咧就應該咧嗰個 customer 咧係啦，就 will not see 啦。其實佢自己睇唔快嘅，係啦，除非就係污到好低啦，係啦，或者企到好近塊鏡啊。咁佢就話咧 theta 呢度咧，咁佢就 set 咗咧係45度嘅，係啦。係啦，陣間我哋可能咧用翻呢個圖咧去畫翻啦，計翻啲數啦。咁同埋咧嗰個光線咧到達嗰個人嘅眼睛咧，係啦，咁啊同 horizontal 比較咧就係60度嚟嘅，係啦。跟住佢咧就想你咧畫翻個 light ray 啦。誒，我咪係啊，我係睇錯咗，係啦，佢個邊行係45度，佢講緊咧係個進入佢。係啦，打落塊鏡度係40，係啦，佢呢個陣間係叫你揾嘅，係啦，係啦，打落塊鏡係45度，係啦，跟住同個眼睛咧，係啦，係60度，同水平線比，咁可能我哋就用翻上面嗰個圖啦，係啦，咁佢陣間咧，佢其實佢係想睇下對鞋嘅 image 嘛，係啦，咁所以陣間咧個光線咧就從呢度走出嚟啦，係啦，跟住打落塊鏡度，咁跟住咧。I 咧就係45，係啦，I 係45，跟住再反彈翻去翻眼睛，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能咧畫嗰陣時咧就當嗰個人咧係啦，就細粒啲啦，唔陣間好鬼難畫啦，係啦，可能咧都係用翻佢嗰個箭嘴，可能呢個係個眼睛啦，係啦，陣間咧佢入眼睛嘅嗰個角度咧係啦，同 horizontal 比。係啦，係60度嚟嘅，係啦，咁你試下啊，畫埋個 light ray 啦，係啦，睇對鞋喎，係啦，咁所以咧個光線一定係從個鞋嗰度咧發出嚟，係啦，再 I 等於 R，再進入我眼睛咁樣去嘅，係啦，咁你試下啦。
咁一定係對鞋光線打落塊鏡度，跟住再反射進入我眼睛啊嘛，係啦，就畫翻嗰兩條啦。好啦，跟住咧你就補翻啲角度俾佢啦。咁入邊咧佢已經知道嘅資料咧，因為你陣間要計 theta 啊嘛，已經知道嘅資料咧，I 係等於45，係啦，眼睛同個後面雙圖比較咧係60度，係啦。咁你就 mark 翻晒啲角咧，咁跟住就先至開始計 theta 啦。係啊，好啦，跟住就仲有個60度，係啦。咁你點樣放個60度落去咧？但係唔緊要嘅，都係照計啫。好，翻咗60度嘅咧，係啊，好，你可以開始計啦。又係揾啲三角形減嚟減去咁樣。咁差唔多啦，你就有晒呢度啦。咁佢呢兩個加埋就等於 theta 咯。係咪有個咁嘅式啊？係咪 alternative angle 啊？唔係好記得。但係 physics 就唔使寫原因嘅，係啊，你識得計咗佢就得㗎啦，係啊。就呢兩個咯，就呢兩個加埋啦。嗯，好，75係啊，啱啊，係啊，啱啊。所以佢就係30度加45度啦，係啦，因為你呢度真係30度，咁減嚟減去，你就要揾到佢啦，係啊，跟住就75度咯。好，好，咁呢個就完成咗啦。咁跟住咧就去翻擺柯嗰條絲，係
咁上次咧就有講到咧嗰啲 food test 嘅，咁啊到時都係全部背晒佢啦嚇，係啦。咁啊佢最後尾嗰題咧就有講到咧，即係想測試維他命 C 啊，係啦嘅含量啊，我哋就用 DCPIP solution 啦。咁個 solution 咧本身就藍色嘅，係啦。咁如果足夠維他命 C 咧，就會令到佢咧就變咗做 colourless，又或者唔夠嘅話咧，咁佢都會淺色咗嘅。係啦，咁我哋就話 decolorize 咁樣啦，係啦，最後尾嗰題咧就有用到呢一度嘅，咁所以咧 DCPIP solution 咧都可以知道咧嗰個食物咧入邊係多啲啊少啲維他命 C 咁樣嘅，咁佢最後尾咧就想咧做呢一樣嘢嘅，係啦，咁我哋咧就由一開始到睇下啦，咁啊檸檬咧好多維他命 C 啦，咁但係咧當佢哋儲存嘅時候咧，咁佢哋會流失咗嘅，即係唔新鮮啊，係啦，經過時間啊，又或者咧你加熱咗佢咧，咁你都會破壞咗佢嘅結構咧，咁你食咗落去都冇用㗎啦。咁佢就話新鮮嘅檸檬咧揾到咧就110個 mg 維他命 C 啦，係啦，揾另外一個咧相似 size 嘅，但係已經擺咗2個星期㗎啦，咁佢就得翻88啫，係啦。跟住佢就想你叫你計啦，個 percentage 嘅 decrease in 個維他命 C 啦，咁啊儲存咗2個星期，咁佢跌咗嘅 percentage 係幾多啊？咁就叫你咧計翻條數出嚟嘅，咁佢條式應該係點咧？咁你而家咧係計 percentage 嘅 decrease 啊嘛，係啦，咁所以咧就應該咧一個數減一個數啦，跟住除啦，跟住乘翻100%，係啦，咁你就揾到個答案啦。係啊，咁同埋咧，今次佢已經開宗明義咧係講咧係減少咗嘅，咁所以個答案就應該再冇負數啦，除非佢係問 percentage 嘅 change，咁改變就冇講正定負嘛，咁你先至要俾負數佢。而家佢都講明係 decrease 啊，咁所以你呢度都唔需要俾負數㗎啦，係啦，你就試下計啦。計到幾多啊？20係啦，咁所以咧就110減88啦，係啦，咁啊原先係110除翻呢個啦，咁所以咧就20啦，減少咗20%嘅儲存咗2個星期之後，係啦，咁跟住有個學生就話啦，咁呢啲咁嘅維他命 C 嘅改變，可能係個別差異啫，係你嗰個檸檬有問題，本身佢已經維他命 C 係少啲嘅啦，而唔關嗰個儲存時間事喎，咁樣，咁佢有呢個疑問喎，有呢個即係睇下佢覺得你呢個實驗嘅步驟或者有啲問題喎，係咪嗰個檸檬嘅情況咋？咁你仲可以做啲乜嘢？係啦，去測試下佢呢個 statement 係咪啱嘅咧？既然你係各自都係揾一個新鮮，一個擺咗2個星期嘅檸檬，係啦，咁你想測試下，係啦，係咪個別嘅問題咋？咁所以你就應該點樣做先至可以消除佢呢個疑慮咧？
係啦，多啲檸檬咯，係咪？通常都揾多幾個啦，係咪？咁所以咧，再做多次實驗，係啊，就用多啲檸檬，一個唔夠啊，可能3個、5個咁樣啦。好啦，再做多一次，咁做多啲檸檬，咁你盡量揾啲同樣 size 啊，係啦，即係同一個牌子啊、原產地啊，咁減少佢啲 variation 啦。好啦，咁你再做多啲檸檬啦，咁跟住之後咧，你就要再計數啦吓，係啦，咁你計就會有5個檸檬嘅數啦，咁你要剔佢哋嘅係啦，計完你就要剔翻佢哋嘅嗰個係啊嗰個 decrease 啦，但係佢有我當你5個啦吓，咁你咪要全部又做一次就係啦，剔翻佢個 average 啦。咁你就能夠消除咗佢嗰個差異啦。好啦，咁跟住咧，佢就搭單又問下筆記啊、書入邊嗰啲嘢啦吓，咁食得唔夠維他命 C，會有啲乜嘢個 deficiency 嘅 disease 啊？佢會有啲咩缺乏嘅疾病會走咗出嚟啊？咁嗰個應該係個 scurvy 啊，嗰個壞血病啦。牙齒啦、牙肉啦會腫脹啦。同埋咧嗰啲如果有傷口嘅話咧，咁好難去個源啦。跟住下低 C 咧，佢就有再問你啦，係啦。Bio 咧會 DSE 咧都中意問呢啲咁嘅步驟咁樣嘅。佢咧就話啦，有3個檸檬啦，相似嘅 mass 啦，儲存咗咧唔同嘅時間㗎。跟住咧佢咧就有啲儀器俾你嘅，咁你都要用埋佢啦，係啦。咁咧即係檸檬啦，跟住咧就係 test tube 啦。dropper 啦 measuring cylinder 啦，DCPIP solution 啦，係愛嚟睇下測試個維他命 C 有冇噶啦，或者轉顏色嘅嗰個情況都可以知道個濃度啦。咁咧佢就話咧，你描述下點樣可以咧比較到咧唔同檸檬咧維他命 C 嘅含量嘅，用嗰啲嘢係啦。好，咁咧而家3個檸檬啦，到時咧就應該咧即係3個 test tube 啦，係啦。跟住咧就再點樣咧？係啦，譬如咧，今次咧我就定咗佢啦，下低咧係啦，就係擺咧 DCPIP solution 嘅，係啦。跟住咧上面咧就加咧嗰啲檸檬汁啦，係啦，加個 juice 落去啦。跟住再睇下佢加幾多滴就可以令到佢 decolorize。跟住咧就從而咧就再排翻咧佢邊個係多啲維他命 C，少啲維他命 C 咁樣啦，係啦。所以咧首先咧我哋咧就要整個 food sample 先啦，係啦，收集翻咧嗰啲檸檬係啦嘅 juice 我哋一定要用個 juice 去愛嚟做測試嘅。跟住咧就再擺落去咧DCPIP solution 啦，咁佢哋各自咧都要加翻咧係一樣嘅 volume 嘅，係啦，咁先至 fair 噶嘛，睇下佢用幾多滴啦，係啦，咁所以如果你想量度咧一樣嘅 volume of 嗰個 DCPIP solution。係啦，咁你應該用咩儀器咧？咁你而家就要提及佢上面俾過你嗰啲儀器，你要用翻喎，所以就用個係啦，呢度要大家都一樣嘅，譬如我用5個 cm cube，大家都用5個 cm cube 咁樣啦，就用個係啦，用翻個 measuring cylinder 啦。咁佢呢個 model answer 咧就冇講幾多嘅，係啦。但係其實咧你都可以寫明嘅，不如就講明用個咩雙先達，大家都係5個 cm cube 啦，咁樣係啦，咁都得嘅。或者你就一樣個 volume 啦，係啦。好啦，跟住咧你就再加個 sample 嗰個 lemon juice 啦，就 into 個 DCPIP solution 啦。
跟住咧就係咧逐滴啦，因為我哋要數佢個滴數嘅，係啦，逐滴逐滴加落去啦。咁用邊一個 apparatus 先至可以逐滴逐滴咁樣加啲檸檬汁落去咧？嗰個係 dropper 係啦。咁啊，跟住咧你就用第一個檸檬啦，跟住就要再做埋我當係 B、C 嘅檸檬啦，因為佢 total 俾咗3個你啊嘛，係啦，咁所以再 repeat 啦，再重複啦，就用其他 sample 啦。好啦，咁當你逐滴逐滴咁樣滴落去嘅時候咧，你要記錄啲咩咧？記錄嘅係個 number of 係啦，number of drops 啦，佢究竟滴咗幾多滴？係啦。去咧，我哋就話係 decolorize，令到佢咧脱色，係啦，幾多滴先至可以令到咧嗰個 DCPIP solution 咧就 decolorize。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冇實際嘅 data 噶嘛，咁但係你都要話俾人聽咧，係越多滴數咧，或者越少滴數，可以令到個 DCPIP solution decolorize。咁即係嗰個結果係咩啊？個 conclusion，因為今次我哋係想比較個維他命 C 嘅濃度啊，嗰個係幾多啊嘛，係啦，咁啊，我哋係點先知咧？係啦，咁啊，我當咧，譬如越嗰個 sample 係啦，係越多維他命 C 嘅。係啦，咁嗰個 drop 嘅數目係啦，係越多定係越少咧？係啦，咁就 need to 咧 D 又係 decolorize。咁譬如你就當咧，哦，如果喺個 juice 入邊咧，有一粒維他命 C 嘅 molecule 咧，就可以咧令到入邊啲 DCPIP solution 咧有一粒可以脱色啦。你就咁樣諗啦，係啦，你當佢1:1啦，係啦，咁啊佢越個 sample 入邊係啦，嗰一滴嘅檸檬汁越多維他命 C 嘅，咁應該咧我哋咧係啦，就越多 drop 數 of 嗰個 juice 啦，定係越少就可以 decolorize 到 DCPIP 咧，應該越少啦。咁你有時咧題目咧，佢會將佢上下咧調轉咗㗎。不過調轉咗咧，如果調轉咗咧，咁就要變咗係咧佢呈現藍色先至係叫做完啦。如果唔係咧，佢而家就會係藍色轉做 colourless 啦，同埋個 drop 數都會調轉嘅。咁你就到時再睇翻邊個上邊個下咁樣啦。係啦，因為佢兩個位可以調轉嘛。係啦，我就擺大家都係5個 cm cube 嘅檸檬汁，上面就逐滴 DCPIP 咁樣落嘅。不過其實如果你話好睇咧，應該就係咁樣呢個 setting 係好睇啲嘅。係啦，就睇到佢由藍色轉做 colourless 咁樣。好，咁呢個就搞掂啦。咁啊，跟住咧就再 last 咧，我哋咧就再溫埋咧 cam 嗰個啊。咁啊，一開始咧就應該係講嗰個atom 啦，atom 入邊嗰個 structure 係點樣㗎啦。咁啊，佢有一啲咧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再講翻仔細啲嘅。當時咧我哋就 focus 喺咧proton 啦、neutrons 啦同埋 electrons 嗰度嘅，係啦。咁啊，所有 element 咧都係由 atom 所組成嘅，係啦。咁我哋淨係喺嗰個物質入邊咧揾到一種 atom 嘅話咧，咁就叫 element 啦，係啦。咁 element 咧喺室溫常壓底下咧可以有呈現唔同個 state 嘅，係啦。咁呢個咧就要靠你咧。睇下熟唔熟悉佢嗰啲 element。首先佢係屬於metal、non-metal、semi-metal 嗰類啊，跟住再去估翻啦，睇下夠唔夠熟啦。咁啊睇下 silver 呢個係銀啊嘛，銀嗰隻金屬係
係啦，跟住同埋呢個咧，sulfur就係硫磺粉嗰只咧，係啦，咁所以佢真係黃色嘅 powder 嚟嘅，係啦，咁佢哋兩個咧係應該喺 room temperature、room pressure 嗰陣時咧係咩 state 啊？solid、liquid 同埋 gas，係啦，solid 啦，咁到時咧佢有機會 MC 問下你啦，係啦，咁跟住咧，如果係 liquid 嘅話咧，咁係唔多嘅，係啦，咁所以咧可能咧就要記一記佢啦，咁咧封面咧。係啦，咁佢係 non-metal 嚟嘅代表，咁佢係 liquid 嚟嘅，係啦，element 嚟講。咁 mercury 咧就係咧 metal 嘅代表，金屬咧喺室溫常壓咧係有液體嘅，就係水銀嗰隻啊。咁但係我哋今次即係佢嗰個科目嗰個名啊，就叫汞啊，係啦。咁但係咧就 symbol 就緊要啲嘅。咁啊 mercury 咧佢嗰個 symbol 咧係 Hg 啊，係啦，你可以知道翻啦，咁啊佢呢個就係就咁 Br 啦，係啦，咁佢係 liquid 啦，咁啊 chlorine 啦，咁呢個氯氣啦，同埋 oxygen 咧，呢個係 gas state 啦，佢哋可以分做呢三個啦。咁啊，同埋咧頭先咧就有講到啦，element 咧可以分做三個 group 嘅，係啦，即係喺個 table 入邊，係啦。咁當然我哋可以分多啲 group 啦，但係通常佢話分三個 group 嘅話咧，係啦，分三個 main group 嘅話咧，都係咧以佢咧 metal 啦、non-metal 啦。同埋我哋話 semi-metal，或者咧佢有另外一隻字嘅，係啦，metalloids 都係咧 semi-metal 咁嘅意思，即係有啲 element 咧佢個特性咧係窄界嘅，都係一樣咁啦。好啦，跟住咧佢就有再講咧佢嗰啲 metal 同埋 non-metal 咧佢啲 general 嘅特性啦。咁如果 non-metal 嘅話咧，咁佢 melting point 同埋 boiling point 咧通常都係低嘅，金屬先係高嘅，因為金屬咧佢喺室溫常壓係 metal 嚟噶嘛，係啦。如果佢室溫常壓底係 metal 咧，即係暗示咗咧佢有個高嘅 melting point 同埋 boiling point。嗱，如果係 gas state 咧，係啦，咁即係話咧佢個暗示咗咧佢個 melting point、boiling point 咧都係低嘅，係啦。咁啊金屬大部分都係 solid 嚟噶嘛。好，咁啊金屬咧應該係個 good conductor 啦。係啦，heat 同埋 electricity 啦。咁啊，邊啲係 metalloids 咧？邊啲係 semi-metal 咧？頭20隻就得兩隻嘅啫。咁所以咧，成日都中意問嘅，有冇記得頭20隻係邊兩隻咧？呢個就少啲問啦，因為唔係頭20隻啦嘛。咁就係啊，係啦，打斜嘅，咁就由 B 嗰度開始，B 同埋 SI 係啦，打斜嗰度，咁跟住你就分到邊個係 metal，邊個 non-metal 啦，係啦，咁由阿 B 啦，咁咧佢係 boron，係啦，SI 係啦，就 silicon 係啦，跟住再落去咧就應該都唔使再背佢噶啦，係啦。好啦，咁啊，跟住嗰啲咧都係啲 proton 啦、neutron 啊，咁嗰啲嘢啫，係啦，咁啊可能咧之後咧先至再同你對翻啦，咁啊可能咧 last 咧就再試埋咧，係啦，咁咧就96，係啦，咁就第四頁，咁咧下低就有呢啲圖啦，咁佢哋可以係 atom 嚟嘅，atom 咧就 proton 數目等於 electron 數目，係啦，咁呢個係 atom。如果離子咧就唔等於啦，咁但係咧能夠改變嗰個數目嘅時候咧，就淨係 electron 所以改變嘅啫。proton 係永遠都唔變嘅。嗰粒 atom 咧入邊係有幾多粒 proton，佢就係幾多粒㗎啦。能夠改變嘅咧只係 electrons 嘅數目嘅啫，一係多咗，一係少咗，係啦。咁咧就幫我試下咧某幾個啦。咁譬如咧係啦，咁佢係問 A、B 嘛，係啦，咁啊做咗 A、B 先。跟住下低就有再問啦，咁 A、B 係咩關係啊？
嗱，所以 A 嘅 atomic number 咧就係8啦，因為佢個 proton 係8啊嘛，咁所以連阿 B 都係啦，atomic number 係8，哦佢又係8啦，好啦，咁佢個 mass number 咧就係16，係啦，應該係邊兩個加埋啊？係啦，應該就 P 加 N 啦，咁所以咧就係16啦，咁所以咧跟住咧阿 B 嘅 neutron 數目就應該係10，好，咁如果係咁，佢哋係咩關係？佢哋同一個 element 啦，咁但係咧就 same number of proton 啦，but different number of neutrons 啦，咁嗰個字頭有冇記得係咩啊？係啦，isotopes 佢哋就係啦，同位素同一個元素啦，咁但係咧 same number of proton，but different number of neutrons，咁到時咧就背翻嗰句出嚟啦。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做埋 C 啦，係啦，咁啊又係打橫咁樣做啫。咁咧 atomic number 咧又係 exactly 就等於 P 嘅啫，係啦，咁所以佢呢個係8啦。好啦，咁啊 mass number 又係頭先再做多次啦，咁又係 P 加 N 啦，哦又係16，哦好啦，咁佢有啲咩咁特別咧？係啦 A 同 C， 哦原來咁樣，咁所以咧嗰粒嘢有冇 charge 咧？有冇正負啊咁樣？係啦，咁 charge 咧你就睇下 P 同埋 E 負嘅 number 啦。咁啊而家咧佢呢一個咧8係啦，8個正8個負，咁就冇 charge 啦，係啦。咁但係 C 係有嘅，咁佢應該係正定係負係幾多咧？係啦，8個正就10個負，所以就係8個正10個負，咁一正一負就抵消咗。係啦，咁所以佢 charge 咧係負2嚟嘅，哦負離子係啦，咁我哋就話咧佢係咧 anion 係啦，負離子嚟嘅，係啦，咁如果佢而家 P 等於 E 負呢啲咧就 atom 啦，唔正唔負嘅，係啦冇 charge 嘅，咁所以咧就寫翻個關係咯喎 ，A 同 C 嘅關係就邊個係邊個嘅負離子？係啦，anion 就係負離子啦。係啦，咁所以邊個係邊個嘅負離子啊？邊個係負離子？of atom 呢個係 atom，所以擺 A 同埋 C 係啦，C 係個 anion 啦，of A。好啦，咁啊 last 咧就再做埋個 D 啦，係啦，咁 E 同 F 咧。啊，應該冇問題啦，咁啊全部填晒佢啦。咁咧，如果 E 嘅 charge 係幾多啊？係啦，又係正2啦，咁呢個係0啦。好啦，咁所以如果係咁咧，就叫做 cation，就係正離子。係啦，或者寫唔到咧，你就照寫 positively charged ion 都得。好啦，跟住又寫翻下邊個係邊個嘅正離子咧？應該就係E 定 F 咧？E 啦，係啦。好，咁就 OK。咁啊，剩翻嗰啲咧，翻去咧都可以咧，考試嗰陣時咧就做埋佢啦。咁咧，冇，我好似冇印到個 QR code。咁我下次俾翻個答案你啦。係啦，好，咁啊，今日咁多。